passiontimes.hk。有實際有姿勢，發掘最新話題，國立大台把持幣，創造性真估計，每個禮拜1至5 4點到6點，國立大台現在開始。Hello， 翻嚟國立大台，今日呢暫時得我哋兩個啫，得我同依依喺度，老闆有事情處理緊，咁所以佢就未翻到嚟住，如果翻到嚟就會盡快翻嚟。咁七叔都落咗機講緊翻嚟，係啦，所以呢，今日頭兩節就係我同依依就做住先。咁大家都要繼續課金俾老闆，老闆今日生日，大亨誕，係啦，我已經見到有課金啦，我哋讀一讀先。太少啦，係啊，老闆有100蚊課金，係大亨誕，祝皇上生日快樂，係啦，生日快樂，大家多多課金啊！係啊，對，繼續課金俾老闆啦，課沙龍都得嘅，同埋都要課金俾我哋啦，我哋禮拜3就節呢個課金戰就結束㗎啦，咁而家就最後階段啦，咁大家記得課金俾我哋同投票俾我哋啦。而家呢，我就第6位，依依就第7位，係啦，咁老闆都係第1位嘅，不過大家都要繼續課金俾佢嘅。係啦，大家即係支持我哋加人工，係啦。咁我今日講咩呢？即將進入即入蘭蘭星期一環節。今日呢，我就講套戲啦。咁我之前就有講過《失衡空間》呢套電影啦。咁今日呢，就講佢嘅續作，叫做佢有一系列嘅 collection， 有3個 collection 咧。咁依家係第2部，咁呢就叫做《失衡空間之罪與殺》。我哋先睇 trailer。係林嘉欣喎，係啦，呢套呢就係之前講嘅《失衡空間》嘅第2部啦。咁佢《失衡空間》呢就係講鬼嘅，佢幾個故事都係圍繞住靈異事件嘅。呢一套呢就血腥嘅，因為我本身呢我就唔怕鬼，但我好怕血腥嘅。跟住呢睇因為佢3個短篇故事啦，咁佢3個都係血腥為主啦。咁佢第一個係最血腥，即係第一部係只有第一部咧係好睇嘅，第一部係真心唔差，係幾好睇添嘅種。咁但係第2、第3個古仔咧就麻麻，即係佢失衡空間就咁失衡空間，我叫佢1啦。失衡空間1咧嗰幾個古仔咧。平均啲咯，個整體即係可能偏向都係中上，即係冇一個古仔特別好睇，但係又唔係太差，即係佢幾個古仔都平均即係中等咁樣啦。咁而呢一集咧，第一個故事係好睇嘅，哇！第二個故事就係爛嘅，第3個就係啦，就總之第2、第3個都係麻麻地咯，但係第一個就好好睇咯，即係佢就參差啲，失衡空間1佢就平均啲嘅。係啊，我唔怕睇鬼片咯，但我怕睇血腥嘢。咁佢第一個故事咧就叫做頭髮啊。咁係嗰啲戀物癖嗰啲係嘛？係啦，佢3個故仔都係偏向有一啲戀物嘅東西喺入邊嘅。咁佢第一個咧就係頭髮。咁呢個導演咧就係樹大招風嘅導演嚟嘅，所以我睇完就原來即係樹大招風嘅導演都，因為佢呢個故事咧就係講右男佢本身咧就係髮型師啦，咁但係咧佢就係好中意頭髮嘅，即係痴戀嘅頭髮。但係佢變態到咧，佢係會揾一啲頭髮保養得好好嘅女客人咧，然之後會割咗佢個頭皮出嚟咯。即係成塊。係啊，成塊頭皮，成個頭髮割出嚟，然之後儲起咯，超變態啊，勁血腥。跟住咧，佢係基本上咧對白都未開始啊，一開始淨係入嗰啲音效嘅時候咧，即係你睇 trailer 嘅時候都有嗰啲音效。哇！嗰啲音效一入到嘅時候，你已經開始有啲毛管動。冇關聯嘅，佢係同一個 collection， 但係冇關聯。佢每一個 seasons 都係有幾個獨立嘅
單元佢哋故事咁好似係攞樣。資助，之前係啊講係，但係第一集嘅就係講鬼講靈異嘅，今次就係講血腥血腥啊人血係咯暴力血腥啲。第一輯就係講鬼，但係冇關聯嘅。佢入邊幾個故事都係冇關聯，即係可能會有啲共通點，但係實際上係冇關聯。係一個故事可以走啊，跟住係啊，可以去食飯。跟住可以佢係啦，佢一開始咧，咁佢入邊一開始就已經遇到第一個女仔啦。咁就佢第一個女仔就係俾人嘔到個頭髮都係嘔吐物咁樣，跟住就見到咁夜都仲有實撈未生，就諗住去洗頭啦。咁跟住洗完頭就俾人係啦捉咗去，就成個頭皮就攞咗出嚟啦。咁呢個就係佢個煙草咁樣，咁跟住先至帶去維斯亞嘅故事啦。咁維斯亞故事咧就講佢本身係一個明星嚟嘅，咁但係佢就係、拍呢一個頭髮廣告而紅嘅，咁咧但係佢唯一一個有人識嘅作品就係呢個頭髮廣告，跟住佢就一路都即係紅唔起咁樣，所以但係咧佢就好珍重佢嗰把頭髮。係啦，咁然之後，但係佢跟住一啲劇情咁樣咧，就俾人燒咗啲頭髮咁樣。然之後佢就又係去揾 salon 諗住整翻佢頭髮，因為佢第二日有一個好重要嘅 casting 要去見導演、見監製咁樣。咁跟住又去咗油南間 salon 度去處理把頭髮。咁跟住咧，咁佢又係俾人捉住咗。咁咧就咁，因為之前個煙草已經知道會係咁樣發生啦。咁你就會知道，佢即將要俾人割咗個頭皮出嚟啦咁樣。咁跟住咧，咁但係正當佢一落刀諗住割嘅時候啦，就有人撳鐘喎。邊個撳鐘咧？就係本身因為嗰個salon嗰棟大廈就應該係俾人收緊樓嘅，咁所以咧就係收樓嗰啲人就嚟逼遷啦，跟住就同佢講你要快啲搬走啦咁。跟住咧，咁跟住維斯亞就喺俾人韞咗喺間密室度鎖住咗咁樣。咁跟住佢就掙脫咗，佢就即係揾方法解開咗自己啦。咁跟住佢就係咁拍門啊，嗌救命咁樣。咁跟住出邊嗰啲收數佬聽到人嗌救命喎。跟住佢就同遊男講話嗱，你識都我識都啊，你簽咗佢下個禮拜搬，我就當咩都聽唔到就走啦咁樣。咁佢就簽咗嗰張搬嘅嗰張 agreement 咁樣，咁跟住佢就再翻去就揾維斯亞，跟住再一輪打鬥咁樣，咁跟住咧喺個一輪打鬥入邊咧，維斯亞係走甩咗嘅，佢係本身可以走甩嘅，咁但係喺佢哋爭執嘅打交嘅嗰段時間嘅時候咧，原來咧遊男咧就徒手咧就扯斷咗佢一大執嘅頭髮。佢後尾去逃走嘅時候啦，咁佢經過門口，咁門口嗰度有啲即係黑色玻璃，有反射嗰啲玻璃咁樣，跟住佢就見到自己冇咗好大撇頭髮，係好大個窿啊，中間一大個窿冇咗頭髮，跟住佢就發癲啦，因為頭髮對佢好重要噶嘛，咁跟住佢就唔走啦，佢就翻轉頭就殺咗遊男，因為佢冇咗把頭髮啊！調翻轉啊！竟然係佢就翻轉頭殺咗遊男，然之後咧就咁入邊收藏咗好多假髮噶嘛，跟住佢就拎咗個假髮嚟戴，而嗰個假髮係黃遊男第一係啦，即係煙草嗰個女仔嘅嗰個假髮，就去連皮連頭髮咁就甩住咗，係啦，跟住就完咗啦呢個故事。但係真係好好睇嘅呢個故事，因為佢所有嘅劇情咧都好 make sense 同埋好連啊！佢嗰啲張力做得好好咯，即係佢由第一個女仔鋪啦，跟住同埋維斯亞做嘅所有嘢啦，都係好有力去 support 到嘅。即係佢點解翻轉頭殺人？點解個頭髮咁重要？佢所有嘢都解釋得好清楚。然之後就算佢瞓咗喺度咧，然之後佢就求遊男唔好殺佢咧，跟住佢都話你唔好殺我啦，我聽日要見監製，嗰係我翻身嘅最後機會啦，咁我睇呢一鋪㗎啦，咁樣，即係佢所有嘢係好合理，嗰個劇情構得好好啦。然之後，所以
又亦都演得好好啦，維士亞。咁所以第一個古仔係好好睇，即係雖然係有點兒血腥，但係咧係真係冇諗好好過喎，我睇以為係會即係你咁樣係啊諗會係覺得黃有男殺咗佢㗎嘛？係啊會係啊，但係佢再唔係，我覺得最估唔到係最後見到俾人掹咗一撇頭髮，然之後翻轉頭殺人嗰個 twist 係，但係佢 twist 得好 make sense 咯，你完全唔會覺得好核突咁樣，而佢笑啦，好合理啊，所有嘢係，跟住所以呢個古仔係好好睇嘅。重口味啊，離唔開重口味啊！我哋唔係，但係好睇喎呢個。會生翻出嚟㗎嘛，大佬啊！唔係，咁你嗰個 moment 咧，第二日就見監製見導演啊嘛，你明唔明啊？嗰一刻係嗰個震撼，即係佢係啊，即係就好唔係你殺人嘅人係咩藉口都可以殺人，但係你唔殺人嘅話係其實根本都係咁都殺哦，因為咧佢翻轉頭嘅時候咧，佢之前嗰個打鬥嘅時候已經打到遊男差唔多，佢已經係俾一個櫃即冧落嚟咧擲住咗，即係本身嗰個反抗能力已經係低啲嘅啦，即係佢唔係殺一個正常嘅男人咁啊，嗰陣時已經係嗰個反抗能力低啲，咁所以再加上佢受嗰個刺激嘅時候，佢就可以更狼死，佢就可以殺到佢，同埋佢都係攞個膠袋笠住佢個頭，跟住令佢窒息咁樣咯，係啦，咁就所以第一個古仔係好好睇，超緊張，然之後佢嗰啲氣氛係，但係真係好血腥咯，係咁咩係隻眼睇咁樣，但係皮絲啊，大佬係啊，練皮絲咯，你知唔知？我仲喺度諗緊，係啊，我唔係因為我。第一次睇呢個唔係，我第一次有呢一個概念啊！即係我第一次有連頭皮起頭髮呢一個概念啊！你明唔明？我喺度睇嘅時候，佢做咩喺個頭殼頂度剃，即係喺個額頭度戒刀？係啊，即係我第一次接觸呢一個連頭皮一齊整開個頭髮嘅概念咯，跟住我就心諗，哎呀死啦，會唔會瞓唔着嘅咧？因為睇血腥咁樣，但係好彩都 OK。跟住係咪任賢齊嗰套係第一套？係任賢齊嗰個係第一套。呢個係第二套，但係冇關係嘅。唔關我事啊，我冇轉化佢啊。咁跟住咧，第二個古仔咧就真係唔 Q 知佢做乜嘢啦。第二個古仔叫傑貓啦，即係佢唔知做乜嘢嘅地步係，我根本睇完之後我都組織唔翻個故事出嚟，因為根本就組織唔到，唔知佢做乜嘢。好似我上個禮拜咁咯，嘗試下講。真係好難嘅，你試下。我真係睇完之後，我都唔知佢做緊啲乜嘢。我頭先睇吹喇都唔明，我就睇得明第一個咯。佢好明顯係即係中意頭髮割頭髮咯，但係之後嗰兩個我唔好睇得明。第二個咧係傑貓，咁第二個咧就好明顯就係中意貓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蔡思韻啦。咁蔡思韻本身咧就係好中意貓嘅，咁咧。但係佢就隻貓俾人殺死咗，咁跟住咧殺死咗之後咧，佢就應該有啲精神病咁樣，咁跟住後尾咧就又有兩條仔埋佢身咁樣啦，跟住埋佢身咧，其實咧就想殺蔡思韻，但係咧佢其中一個咧，即係兩個係一夥嚟嘅，咁咧但係有一個咧又追緊蔡思韻喎，但係兩個其實係夾埋想殺阿蔡思韻喎，跟住咧但係啲貓咧其實全部都係嗰兩條友殺嘅，即係應該係即係虐貓虐得多想試下殺人，殺貓殺得多想試下殺人，跟住就唔知點解就揀咗蔡思韻啦，佢入邊解就係話因為嗰條仔中意蔡思韻咯，咁真係唔知係佢中意蔡思韻先定係想殺條女跟住中意佢先啦，我組織唔到啊！我 find 唔到啦，咁跟住佢哋咧就係騙咗佢去一個話嗰個地方咧有人虐貓，咁樣好出名嘅，咁佢哋諗住去救貓，咁所以就去咗一個好偏僻嘅地方，跟住去到嗰個好偏僻嘅地方咧，就係咁又有好多靈異事件去嚇蔡思韻咁樣啦，咁跟住咧就最後唔知又捉咗佢哋喺有一個密室咁樣，跟住又話要殺佢哋啦，跟住就叫蔡思韻揀啦，你殺貓定係殺仔咧？你揀殺
貓定係殺仔啦，跟住咧到最後蔡思韻就揀咗殺條仔唔殺隻貓喎，咁跟住就發現就揭穿啦，其實嗰條仔都係扮嘅，即係兩個係一個局嚟嘅啫咁樣，咁跟住其實我都唔知佢做乜咯，就係 set 完個局出嚟啦，然之後就話哎呀我冇諗過你，跟住咧就係有兩條仔啊嘛，跟住另外嗰條仔就話我都話條女唔會揀你㗎啦咁樣，一定係揀貓㗎啦咁樣，跟住就揭穿係一個局咁樣啦，就係但係唔知搞個局出嚟做乜 Q 咁樣啦，然之後跟住後尾咧，跟住另外嗰個佢有兩個同伙，另外嗰個人就會爆蔡思韻嗰隻貓係嗰條溝佢嗰條仔殺咗嘅，咁跟住蔡思韻就直接就殺咗嗰條仔，跟住另外嗰條仔都俾佢殺咗，俾蔡思韻殺咗，跟住到最後唔知蔡思韻同 N 身邊咧，又其實佢哋就喺度懲戒嗰啲虐貓嘅人。我其實都組織唔到個故事，我真係唔知佢做緊啲乜嘢。係啦，我睇完就係邊個導啊？呢個係呢個導演都係拍爛片嘅。哇！你咁樣立飛嘅，你唔好講人哋個名啦咁。係啊，我唔識佢拍雜跡嘅咯，拍雜跡啦，拍古惑仔。2012年版嘅古惑仔同雜跡。大家深究下。係啦，但係我真係組織唔到嗰個係乜嘢咯，組織不了佢個故事嘅內容，我無法轉達到佢嗰個原因結果，我組織唔到咯。總之我就係睇咗呢扎嘢，跟住我即係完全唔知佢做乜嘢咯。知道佢有精神病咯，蔡思韻有精神病咯。然之後冇啦，我睇唔到佢做乜無啦啦要殺人啦，又睇唔到 set 個局出嚟做乜嘢咯。我組織唔到嗰個原因出嚟，所以我都冇嘢可以講。咁咧第三個咧就係暗室啦，我唔知係咪咁讀啦，應該係門字加個音，係啦，我唔知佢係點樣，有冇人識一得讀啊？邊個？呢個門字中個暗啊嘛，係咪啊？係啦，暗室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林嘉欣、劉俊謙同朱柏康啦，咁嘅卡士好似好勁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浪費咗啲卡士咯，因為個本寫得唔好，所以啲演員其實又佢咧呢個本咧就係講兩個有人格分裂嘅人。咁咧其實林嘉欣應該本身都係有人格分裂，即係兩個有精神病嘅人啦。劉俊謙就應該係有人格分裂嘅，林嘉欣都係有精神病嘅，因為兩個咧應該係食緊一模一樣嘅藥咁樣嘅。即係兩個都係精神病啦。咁然之後咧，劉俊謙就係牙醫嚟嘅，咁咧但係就一個鹹濕牙醫啦。跟住咧佢就成日想搞阿林嘉欣啦，跟住劉俊謙又溝阿林嘉欣啦，跟住係勁重口味咯。因為林嘉欣拍劉俊謙喎，跟住咧就係因為跟住咧就係阿劉俊謙阿朱柏康咧就知道阿劉俊謙溝阿林嘉欣咧，跟住咧就喺幫佢睇牙嘅時候咧就咧整鬼佢咯，總之就落少咗麻醉藥，但係幫佢剝牙咯。跟住話佢隻牙爛崩咗，但係其實原來隻牙冇崩到，但係就係牙醫想搞佢，然之後鑑生咁樣幫佢剝牙咁樣啦。總之就係一輪嘢咁樣，然之後後尾咧就朱柏康就死咗啦，牙醫死咗，跟住咧就以為。劉俊謙就以為係自己殺咗佢啦，因為佢有人格分裂，佢就以為係自己殺咗佢，因為佢都有去過現場啊嘛。咁跟住去到現場，跟住咁，但係因為有兩個人格啊，咁跟住佢就以為自己係咪殺咗牙醫，佢就好 confuse，好亂咁樣啦。然之後咧。林嘉欣咧，咁佢牙醫係姑娘嚟噶嘛，咁佢嗰日翻工就見到現場風水，見到佢死咗，咁即係佢就見到嗰個證物嗰度咧就有嗰個一粒藥咁樣，咁跟住咧佢去揾劉俊謙嘅時候咧，就有發現劉俊謙屋企有嗰粒藥，咁跟住咧佢就將成件事咧嫁禍俾劉俊謙，然之後再殺埋劉俊謙。
有一兩個精神病喺度，係啦。但係因為林嘉欣本身應該係又係見到蛋糕，因為細個嘅時候就係阿媽又係俾老豆殺死咁樣，跟住佢就唔可以，即係佢見到蛋糕就會黐線咁樣嘅。咁跟住佢應該又係有精神病，但係佢冇講係咩精神病咁樣，即係兩個精神病咁喺度一個兇案咁樣咯。但係其實佢哋其實整體上演員都冇好大問題嘅，即係其實冇一個演員做得差，但係個劇本唔夠好嘅時候，你就即係個演員都冇乜得點樣做咯，即係嗰個，所以有啲浪費咗佢哋個卡士咯，我會覺得，因為 even。係啦，即係你就算你蔡思韻嗰套佢啲卡士都唔係差㗎，即係蔡思韻啊、胡子同朱鑑賢嗰啲，即係佢係佢手上嘅卡士係可以做得好睇，但係個劇本就令到佢哋個發揮冇咁好咯。然之後所以就會變咗第一個故事係真係好睇，因為第一個故事嗰個劇本係十分之完整。然之後所有嘢係好 make sense， 然之後係有得做戲，咁所以咧就變咗整體上就會好睇好多。即係最尾嗰套咧，仲有劉俊謙喺街度精神病發癲嘅時候咧，咬甩咗人哋隻耳仔添啊！即係但係你有好多嘢，即係佢啲嘢唔完整咯。即係第三個我係組織到個故事出嚟嘅，你睇得明嘅，你係知佢做乜嘅，但係你會有啲嘥咗嘅感覺咯，因為佢又唔係好。發展得好完整，即係因為你咁短嘅時間咧，即係你一套戲有3個故事，我諗佢一個故事都係半個鐘左右嘛。咁你頭髮嗰個咧，佢個主角就係衛詩雅啊嘛。咁佢啲戲就喺晒衛詩雅度啦嘛。咁但係你其餘嗰兩個咧，即係本身都已經得30分鐘喎，你仲要將個名擺分散喺兩個人度，因為劉俊謙同埋林嘉欣都係有精神病噶嘛。咁喺30分鐘你仲要擺兩個主嘅人物喺度，咁其實你講唔到佢好深入，講唔到佢好完整啊嘛，所以第三個故事我係可以睇到佢個 storyline 嘅，我係睇到佢個故事係點樣發展，所以我都睇到咯。但係好急，好淺薄，係啦，即係佢又唔會好好睇咯。但係咪又佢啲嘢又唔係好完整咯？即係佢只係可以好普通咁樣敘述到一個故事俾你睇咁樣，但係冇乜特別，冇乜驚喜咯。咁但係第二個故事就真係，我組織唔到個故事，而第一個故事就係好出色嘅，係啦。咁因為失衡空間1就係每個故事都正正常常咁樣冇乜嘢咁樣咯，即係係啦，即係冇好難咁，但係第一套就係講鬼嘅，第二套就係講血腥，佢好似係仲有第3套嘅，我睇呢一個即係準備拍第3套，我唔知拍緊，我見到佢呢度有寫嗰個續作咧，仲有呢個係啦，佢第3套應該未拍，佢叫做《失衡空間之惡念之罪》。係啦，唔知犯罪，唔知咧會唔會係講人性嗰啲咧？我諗惡念啊嘛，因為可能第3集係講人性啦，我唔知道，因為應該未拍。你覺得第1集定第2集好睇啲？總括嚟講，好難總括啊，因為其實佢3集都有得一集好睇㗎嘛。因為佢係獨立故事嚟㗎嘛，佢即係佢嗰度有幾個故事，明唔明？因為佢第一即係如果我 Netflix 其實我可以揀嗰幾個。係啊，因為佢分開單元劇嚟㗎嘛。我知啊，就可以揀嗰你最中意嗰兩個單元睇㗎嘛。係啊，佢第一套《失衡空間》比較平均啲，但係可能嗰個但《失衡空間》冇乜邊一套係好好睇，但係又唔係好唔好睇咯，全部都係即係正正常常，你全部都知佢做乜嘅，咁但係就冇乜驚喜，冇乜特別咁樣。咁但係呢一套就第一套好好睇咯。另外係啦，係咯，因為佢其實全部都係單元故事。冇㗎，你會失望㗎，即係你入到戲院，係啊，你第一套咁好睇啊，第2、3套應該仲好睇啲喎。即係本身已經，即係本身單元，即係一套戲分幾個單元劇嗰啲，你本身已經對佢冇乜期望㗎啦嘛。跟住咧，再睇第一套咧，第一套幾好睇喎，咁已經有啲 surprise，好好睇啊。係啦，跟住就會覺得啊，咁應該都 OK 啦。唉，跟住屌，即係
第二套都算啦，可能唔好睇過擺中間咧，咁樣即係後尾嗰套應該好睇。係啦，跟住咁最尾嗰個又冇第二個咁差嘅咁樣，咁跟住就係咯，但係林嘉欣擺尾啊，係林嘉欣擺尾，但係又唔係真係特別出色，即係冇乜特別正正常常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就係咯，大家可以揀，即係等 Netflix 有先咯。係睇等，跟住可以抽一個故事嚟睇，但係頭髮嗰個係真係幾好睇，即係停不錯，即係如果就咁你30分鐘抽出嚟當一個微電影咁樣睇，嗰個都好好睇，係。同埋你仲要真係喺戲院睇佢嗰啲即係多聲道咧，嗰個氣氛係好出㗎咯，係啊，因為係完全嗰個音效一起，你就已經可以入到去。3都係第一個故事，但唔知啊，未拍，睇下邊個咪賺到咯，係咪？睇下邊一個度咁樣咯，係啊，因為其實佢第一套咧啲人都唔係做得唔好嘅，不過恐怖故事一個精彩好過3個評。都係嘅。都係嘅，但係佢主題唔同啊嘛，佢今次係血腥，上次嗰個係鬼片啊。係，但係如果你咁樣即係 average 嚟講嘅話，咁可能我會對呢一集個印象大啲啦，因為佢有一套好好睇啊嘛，佢有一個故事好好睇啊嘛，而《失衡空間1》係全部都拉高咗個正正常常啊嘛。係啦，但係而家係有一個好好睇嘅，咁我應該會記得咯，因為真係幾不錯咯，第一個故事係啊。我應該會睇完我都會睇埋落去嘅。如果真係 Disney Plus 或者 Netflix 有，係啊，我想睇下第二個有幾組織唔到，即係完全唔知。係啊，但係都真係血腥嘅，去約貓啊嗰啲，佢都真係係啊，除咗約貓你都係唔好睇。我睇唔到啊呢啲。係啊，約貓你都我睇唔到啊呢啲咁。係啊，佢第3個係約貓嘛。不過佢又冇好多約貓嘅場面嘅，即係都係。我頭先見到佢掛咗喺度。係啊，佢就掛咗好多係啊咁樣咯。但係第一個又係好血腥，佢即係稍微係林嘉欣嗰個唔血腥。林嘉欣最血腥最變態嗰個就係咬甩耳仔咯。係啦，跟住因為都係普通人格分裂殺人咁樣，所以佢已經係應該由最血腥嘅排起咁樣咯，越嚟越唔血腥咁樣。所以係啦，就係咁多。咁但係因為頭髮嗰個好睇，所以我覺得都推薦大家睇頭髮啦。之後係啊，之後睇翻頭髮呢個單元劇係啊。好啦，咁呢一集就係咁啦。呢一節頭髮唔畫嘅啫。好啦，休息一陣。